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歡利哥許紹雄。先唔好講有冇來世先啦，100年之後塵歸塵，土歸土，冇你亦都冇我。我哋勤勤朴朴、老老實實一世，帶唔走一磚一瓦。人生苦短，所以食你想食嘅嘢，見你想見嘅人，睇你中意睇嘅風景，做你中意做嘅嘢。來日並不方長，有錢將日子過好啲，冇錢嘅就將心情調好啲。日子一日日咁過去，有一日你咩都會放低嘅。人一世最緊要係照顧好自己啊！除咗健康，乜都唔真正屬於你。少啲激氣，少啲計較，多啲開心，你話幾好啊？輸咗健康，贏咗呢個世界，咁又點啊？好多病都係激出嚟嘅，激氣10分鐘就等於捱夜5個鐘。所以咧，我哋唔好嘥心機，用啲難人難事去糾纏，唔經歷下難事，點算係人生啊？記住，心闊路先至係闊嘅。拜拜。